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啦，Three A's 呢一個 concept，今日就拍埋第3條片，就係講關於 aggression、abundance、aggression、arrogance 呢3樣嘢，聽清楚，就係可以改變你人生嘅嗰3樣嘢，亦都唔怕俾你知改變咗我人生，因為我都唔怕俾你知，天生有啲男仔係本身有呢一啲 trace 嘅，但係我係原本係一樣都冇嘅，我原本係一個同你講過啦，冇自信嘅小雞雞。OK， 但係我要俾女仔 friend 鬆第3次，我先發現原來個問題喺我身上。OK， 然之後我發現咗個問題唔係在於我識唔識溝女，或者識唔識同女仔講嘢，係原來我一啲 masculinity 都冇，我一啲男兒本色都冇。然之後如果我可以俾翻17歲嘅嗰一個我一個 lesson 嘅話，我就同你講話：喂，你唔好再咁 pussy 啦，你唔好再咁懦夫啦，OK， 你唔好再成個舔狗咁樣啦 ，right？ 因為嗰陣時我係一個 loser， 然之後我要俾人 friend 鬆，俾3個唔同嘅女仔 friend 鬆3次，我先至醒覺。OK， 然之後我都好希望想話俾你聽嘅嗰樣嘢就係我拍呢一啲片，或者我而家俾你嘅所有course curriculum 啊、3A's 啊呢一啲所有 concept， 我都係想話俾你聽，你要快啲醒覺。OK， 你而家好多人同我講話你溝唔到女呢樣嘢嗰樣嘢，好認真咁同你講 ，it's because you're a loser。It's because you're a loser. And the fact that, and the day that you actually admit to yourself that you're a loser, it's when you start to change. OK， 你明唔明我講咩？我俾人 friend 鬆嘅第3次，我先至 clock 到同我個腦話俾我聽，其實我好有問題咯。但係 as 一個男仔，好有問題唔係個問題，你好有問題，唔知原來你自己好有問題先係個問題。OK， 好似有啲複雜，但係你聽清楚。OK。我哋而家第一個 step 要清楚明白嘅嗰樣嘢就係我哋好有問題，明未？但係當你肯去改變嗰個問題嘅話，你就已經戰勝咗80%嘅男仔啦，喺呢個社會入邊。因為80%嘅男仔都有個 ego， 同自己講話：我冇問題，我冇問題，我冇問題。因為唔怕俾你知啊，80%嘅男仔喺我個 show 入邊，去到20歲俾人 friend 鬆第3次嘅時候咧，佢哋都會同自己講話係啲女問題，唔係自己問題。但係你要好清楚知道嘅嘢就係，as 一個男仔咧，如果我哋唔 progress， 如果我哋唔去成就一啲嘢，如果我哋唔去改變嘅話咧，我哋永遠都會係一個 loser。OK， 所以 3A's overall 就係想俾一個 guidance 你 ，3A's overall 係想俾一個方向你，話俾你聽。我哋 as 一個男仔，如果真係想變得有吸引力，變得更加 masculine， 有男兒本色嘅話 ，OK， 要朝向邊3個方向？咁我都唔話俾你知 3A's 入邊咧，我真係好 proud of 自己 achieve 到 aggression 呢樣嘢，因為本身我係一個點解我一定要用 aggression？ 點解呢一條片係講關於 aggression？點解要用一個咁誇張嘅詞語？你聽到一個人話，如果個男仔好 aggressive 嘅話，你係覺得係一個好誇張嘅嘢。但係我唔怕俾你知，個原因係因為 you're a pussy right now。17、18、19歲嘅我都係一個 pussy， 都係一個懦夫。我要做嘅嗰樣嘢就係要 aggressive 10倍，先至可以 achieve 到我而家今日去到嘅位。我都唔怕俾你知，去到我今日，我同你講過啦。In terms of dating， 我想做咩就做咩，我想講咩就講咩。我想 text 個女仔啲乜嘢，我就 text 個女仔啲乜嘢。我出街嘅時候，我幾 cringe 都好，我同佢行緊街嘅時候，如果真係想拖佢手嘅話，我直接同佢講：你俾隻手我。呢樣嘢係我要用7年8年去 build 出嚟嘅。點解咧？因為我太遲先至明白道理，就係原來唔係我溝女廢，係純粹係因為我係一個 loser 嗰陣時，先至會俾人 friend 鬆3次。咁我開始慢慢要用7年8年，係咪7年？即係18歲啦，去到依家我要用咁多時間，先至可以自己去明白到呢一啲道理。我而家用呢啲片就係希望你可以用15分鐘就可以明白到呢一個道理。OK， 所以我就係話俾你聽 ，3A's 係我用嚟改變香港嘅一個 concept 嚟嘅，亦都係 one of my proudest， 我最榮耀、最覺得最 proud 嘅
嗰一個諗得出嚟嘅嗰一個 concept 咯。OK， 因為 3As 係就係咁咯。如果你有晒呢三樣嘢嘅話咧，我可以 guarantee 你唔會你 in terms of 溝女，你唔會再有任何問題咯。OK， 咁我今日講 aggression 啦。aggression 嘅意思就係話 overall aggression 嘅意思就係話 I do what I want to do。OK，doing what I want to do， 我想做我就做。OK， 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係一個白卡或者你係一個流馬車咁樣，咁當然就係嗰啲變態佬、嗰啲黐線佬有 aggression 嘅話就撲街啦。但係我哋唔係嗰啲人啊嘛，我哋係正常人嚟噶嘛。我係一個好正常人，我係一個 gentleman。我想 approach 女仔嘅時候，我就 approach 佢，right？ 我想同呢個人傾偈嘅時候，我就傾偈。啱啱喺 cafe 嗰度，隔離有兩個女仔，然之後我帶咗隻狗，然之後我想同佢講話，你係咪想摸隻狗啊？跟住佢就係啊，咁佢摸隻狗，佢就摸我隻狗，就係咁。Like I just want to say it and then I said it. That's peak aggression。咁所以我 paint 個 picture 話俾你聽 ，peak aggression 係點樣 ？peak aggression 就係我想做咩就做咩，唔需要睇任何人頭。呢個就係最癲嘅嗰樣嘢。咁但係當然啦，你哋呢個年紀或者你而家係個 Gen Z，你而家係你嘅年紀係好難做到呢樣嘢嘅。我要用好多，又係嗰句啦，我用好多時間去慢慢 train 自己先去做到呢樣嘢嘅。train 自己做啲咩就係 when I have a thought, I do it. When I have a thought, I do it。我諗到呢樣嘢我就做呢樣嘢，我諗到呢樣嘢我就做呢樣嘢。OK， 然之後你慢慢 train 自己去做呢樣嘢嘅時候，慢慢 train 到自己係諗到呢樣嘢就做呢樣嘢，諗到呢樣嘢就做呢樣嘢嘅時候咧，你就開始會有呢個 muscle。OK， 呢個叫做 courage muscle。courage 意思就係勇氣。你嘅勇氣越大嘅時候咧，你嘅自信就會越大。你嘅勇氣越大嘅時候咧，你就會一諗到嗰樣嘢，你就會做嗰一樣嘢。OK，it takes a while to achieve what I'm achieving now， 但係而家 it takes a while， 即係你想成就到我而家咁樣做到呢樣嘢咧，我都係用咗好多心機嘅。我都唔怕俾你知，我咪話我咖啡隔離有個女仔，我求其同佢講兩句嘢，我都可以講到嘅呢個地步咧。我係唔怕俾你知，我係同咗500個陌生女仔講嘢，我先至去 achieve 到呢一個地步嘅。咁當然啦，每一次我都 stack 緊呢一個 muscle 啦，好似我做 gym 嘅時候啦。stack 緊呢個肌肉啊！我要做 gym 嘅時候，我要練我二頭肌噶嘛 ，right？ 我練我二頭肌，我要每一次做幾多個 rap， 一個 rap 就係我真係個腦諗到去做嗰樣嘢，我真係做咗嘅話就代表一個 rap。OK， 一個 rap 即係話一下。OK， 咁我練去到而家個 aggression muscle， 我個 courage muscle， 我個勇氣肌肉咧係已經係去到 boom 勁大隻啦，因為我而家係即係基本上我而家係想做咩就做咩啦。OK， 咁所以而家你哋而家要做嘅嗰樣嘢，點樣去 build 你哋嘅 aggression 咧？點樣去 build 你哋真係去想做咩就做咩？OK， 就係要揾，即係當然我哋都要揾翻個中間點咯，就唔係話喂，我想打呢個女仔 pat pat， 我打呢個女仔 pat pat， 唔係嘅。OK， 我係一個 gentleman 嚟嘅，我唔會做呢咁嘅嘢當然。但係個重點係，如果你係一個男仔啦，你想喺人生嗰度 achieve 嘢，你想喺個人生嗰度成就嘢咧，你就要有呢一個咁樣嘅 courage muscle， 你就要有呢一個咁樣嘅肌肉。OK， 呢個叫做 courage muscle， 明唔明我講咩？所以我而家出到嚟點樣去練呢樣嘢咧？其實我啱啱即係我之前拍嗰啲片啦，講關於 social anxiety 啊，講關於arrogance 啊，呢啲嘢其實就係全部都好關聯嘅。OK， 全部都係 link together 嘅。我嗰陣時講關於 social anxiety， 其實你就係要我諗到嗰樣嘢我就去做嘅話，你就會慢慢 build 到出嚟㗎啦。OK。呢樣嘢唔難明啦，純粹係難做。It's simple, but it's difficult to do。咁而家，但係個重點就係，我想你哋有個 mindset 就係難做，所以你先要做。好多時候啲人同我講話，如果同呢個男仔講話，喂，你試下 approach 呢個女仔嘅時候講呢樣嘢，跟住佢就同我講，喂，好難做喎 bro。跟住佢，但係我就會同佢講法，that is the point。喂，好難喎 approach 女仔，真人 approach 女仔。But that is the fucking point. Do you understand what I'm saying? That is the fucking point. 做一樣難做嘅嘢先至有意義。如果嗰樣嘢好易做嘅話，全部男仔都做到啦，咁我仲做嚟做咩啊？你明唔明我想表達啲咩啊 ？OK？ 咁所以我就話俾你聽，而家我直接 paint 個 picture 話俾你聽啦。而家個社會100% 嘅男仔有
即係10成嘅男仔有9成嘅男仔都唔識主動，有9成嘅男仔都唔識主動。咁如果你 build 到呢個 courage muscle，去識得做主動，去識得同自己講話，我想做呢樣嘢就做呢樣嘢。我今日我拍呢條片，我想講呢個話題，我就講呢個話題。係有冇人 hate 咧？可能會有人 hate 㗎。我拍啲片有冇人 hate？有人 hate 㗎。但我想做，所以我就做。我喺 Starbucks 嗰度 approach 呢個女仔。如果呢個女仔 reject 我嘅話，有冇人望到我？有人望到嘅話，係咪有啲尷尬啊？係有啲尷尬 ，especially 一開頭嘅時候。而家我冇咗呢個尷尬嘅感覺啦 ，right？ 但係我見到呢個女仔，我行過去 approach，因為我想做，所以我就做嘅話 ，that is the biggest flex ever as a man。你一個男人，如果你可以 show 到俾個女仔睇，我想做就做嘅呢一個 energy 咧，佢哋係。我唔怕俾你知，女仔睇到佢哋未必承認嘅，但我唔怕俾你知，一個女仔係會好 turn on， 真係。我唔係呃你嘅，所以我而家先同你講話，點解我喺個女仔隔離，我想拖佢手嘅話，我係叫佢俾隻手我。OK， 咁當然呢啲係就係我同好多女仔出過街，我先夠膽咁做嘅，當然。咁但係又係啦，慢慢 build 出嚟嘅。OK，10成嘅男仔有9成都唔識做主動嘅話，咁你知道你要做啲咩啦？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咪就係做主動咯。做主動係一個男仔一定要有嘅 trait 嚟嘅。你唔好同我講話，我其實我真係我冇所謂啊 dating，我覺得我真係我坐喺度等就得㗎啦。冇㗎，呢個世界你係一個男人，你有2粒睾丸，你就要做主動㗎啦。你想去揾份好嘅工，你要主動去 send 好多個 CV 嘅 ，right？ 你想去拍片，你要主動去揾人 collab， 你要主動去真係去嘗試去 network 或者乜嘢都好。你呢個人生，你係一個男仔，你唔做主動嘅話，你可以直接收皮嘅。呢個世界唔會有個靚女10 out of 10突然間跌落你大髀嗰度。which is 我知道你可能你想要呢樣嘢，但係如果真係咁樣發生咗啦，咁仲有冇意義啊？咁成件事仲有冇意義啊？我都冇主動行過去做任何嘢，我都冇主動去真係去 build 我個 courage muscle， 我都冇主動去嘗試過去同女仔講嘢，就已經有個女仔自然喺個天嗰度跌落我個大髀嗰度啊！咁個人生仲有咩意義啊？你哋成日同我講話，喂，我都想天生可以咁樣，我天生有晒所有嘢就好啦。如果你天生有晒所有嘢嘅話，咁我人生個意義仲喺邊啊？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咁如果 let's say 而家即係 100% 男仔有9成都唔做主動嘅話，我做嗰10% 嘅話，我已經贏咗9成嘅男仔啦。我唔係呃你嘅。That's how I roll as well。點解我咁有自信？點解我同你講嘢可以咁有自信？點解我出到去可以咁有自信？ It's because I fucking know I'm the top 1%。其實我係0.00000，我自己心目中我係覺得自己係0.0000001%嘅男人嚟啦。我唔係呃你嘅，你都要咁樣諗啊！我明白你而家覺得自己未 achieve 到呢樣嘢嗰樣嘢，但係我唔話俾你知，我未 achieve 到呢一啲嘢嘅時候，我未真係 achieve 到呢一個咁樣嘅自信去同女仔講嘢嘅時候，我個腦已經要 visualize 出嚟㗎啦。我又係嗰句 visualization， 我個腦已經係知道自己係100%，我係會 reach 到呢一個地步咯，所以我先去到真係去到呢個地步 right？咁好簡單啊！你而家真係出到去啦，你而家就係我想你哋開始有嘅 exercise 就係同自己講話，我想做呢樣嘢，做呢樣嘢。你咪即係你見到呢個女仔，你攞完佢 IG， 或者你見到呢個女仔，你攞佢 IG 又好，唔攞佢 IG 又好，你見到 lecture crush 又好，乜嘢都好，做咯。send 啲 risky text 都得㗎。我最中意，我唔怕俾你知，我最中意做嘅嗰樣嘢，我而家一定係同社會嘅男仔講㗎。你 send 啲 risky 嘅 text，唔好再同我 overthink。即係你哋太過 overthink 啦。overthinking 呢樣嘢咧，過度去諗啊，或者過度去 analyse 啊，呢啲係男人嘅大忌嚟嘅，係完全係唔可以有嘅嘢嚟嘅。我而家先發現啊，就我嗰陣時17、18歲，又係嗰句啦。嗰陣時我冇人會同我講呢一句嘢嘅，但係我都話俾你聽嘅就係，如果你係一個 overthink 爆嘅一個人嘅話咧，你要清楚知道呢一樣嘢係
完全100% 咁樣阻住咗你啊。OK， 所以而家記住又係嗰句，同埋 overthink 呢樣嘢你要留翻俾女仔做。一個好 man 嘅男仔係唔會 overthink 嘅。你明唔明我講咩？overthink 點樣去 text 呢個女仔 ，overthink 點樣去 approach 呢個女仔 ，overthink 我同佢講嘢嘅時候，我應該講啲咩？呢啲嘢係 supposedly overthinking 係女仔做嘅嘢嚟㗎。你明唔明我想表達點啊 ？Right， 即係好簡單嘅啫。一個女仔會成日去諗關於愛情。一個男仔唔 suppose 係成日諗關於愛情嘅。OK， 我而家個 approach 係有啊有，冇啊冇。我同呢個人講嘢，佢唔中意同我講嘢 ，fine whatever，I don't give a fuck，right？OK，但係我知道 at least 我知道我做咗我需要做嘅嘢，就係我要同佢講嘢，就係我要同佢攞佢 IG，right？我要 text 佢，我要約佢出街，我約佢出街，佢唔想同我出嘅，我都唔會 take it personal。你哋唔好 take 任何嘢 personal， 唔好覺得因為呢個女仔做咗呢一啲咁少嘅事就影響到你心情嘅話咧，你永遠都唔會成為一個 masculine 嘅男仔，你永遠都唔會成為一個有吸引力嘅男仔，就因為你太過 care 人哋點睇啦，太過 care 件事個 context， 件事影響到你嘅話咧，一個女仔都喺你身邊係唔會有任何安全感嘅。少少事影響到你嘅話咧，個女仔係 feel 到嘅。OK， 主動啲去做你想做嘅嘢，就係咁。